跟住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咧大家講我哋已經講快啦，仲有一個方法，其實大家都開始理解嘅。可能我覺得再 sell 下三部推啦。其實點解咧？就係、你哋記唔記得大家第一次見寸勁嘅時候咧，大家就齊喺度玩，係咪 ？OK。其實三部推咧，每行一拳都係咁樣打嘅。當你留意嘅時候，其實咧點解我哋要去不停咁去練習嘅咧？就係咧將記住寸係勁，即係短距離嘅發勁。我哋咧將勁溝埋技先就係功夫。如果你就係識發勁，淨係識咁樣，淨係識咁樣，好啦，其實實戰嘅時候咧用唔到嘅喎，原來。咁點解我哋要咁慢，同埋用咁繁複重複嘅動作，就係希望咧我哋嘅勁除咗技去發展。咁咧就變咗即係譬如咧，如果有人大家用長馬打功夫嘅時候咧，邊個用長馬打功夫㗎？有冇啊？好少係嘛？即係譬如洪拳啊咁，你會發覺咧係好，你個拳同埋個手係好短，即係好難，覺得好難打到人。咁你咪覺得人喺度，你咁咪好難打咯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就希望可以去到好長，因為高馬就難守，低馬就難走。所以咧，高馬咧通常我哋以密集嘅方法打人嘅，而矮馬咧，我哋咧就通常咧要練到好柔順，先能夠可以用得到嘅。咁咧，我哋講下換步啦。咁樣，其實我哋見到一個咧叫換步咧，你見到兩道拳入邊都有嘅。但係動一個咧就係梳手，一個咧就衝牆，就係咁樣嘅啫。或者係咁樣嘅啫。OK， 睇唔睇上嚟？呢啲功夫真係幾慢喎。好啦，有冇人聽過換馬奔錘啊？有冇聽過？冇人聽過。喺少林入邊咧，有一個好傳統嘅拳法，一個技巧嚟嘅。通常咧，佢個打法咧就會係咁樣，出場，佢一吞，有冇見過？有啲印象係咪？好啦，咁啲人覺得其實呢啲功夫點樣用咧？不如你講。咁大概我哋做一次呢個少林嘅半步奔錘。咁佢個奔錘嘅好處咧就係咧，佢一吞咗半步嘅時候，好大嘅力量佢可以能夠，因為佢係馬長，同埋突然間向前衝。好啦，睇就咁樣㗎。出得，我立嘅，你帶出去嘅，可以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就係一般少林拳嘅用法。咁嚟到我哋蔡家拳咧，就會變成點樣咧？咁我哋講我哋蔡家拳咧，個前馬係好輕嘅，前馬個換步亦都可以好快，就變成好短。我哋蔡家拳繼續用，做打佢啦，聽到？咁咧，我哋係將食馬攞位打人同一個動作做，就將三樣嘢走埋一齊。所以你練習嘅時候咧就會好慢，到打人嘅時候咧就唔係好慢嘅啫。咁樣你整親你啊！你啲細路仔 OK， 我仲行得走得 OK。跟住我哋講鞭掌啦。借力成勢啦，咁樣我哋通常咧，除咗我哋覺得功夫咧，如果打到人嘅力量，打到人力量咧，就係咧如果你打佢一場，我哋有時我哋睇搏擊啦，睇自由搏擊，一個人砰砰砰砰打幾下，嗰日俾人打緊嗰個啦，你捱得幾下咧，佢就會吸一啖氣上嚟打翻你嘅，呢個好自然嘅，因為佢唔會不停咁俾你打嘅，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覺得咧，功夫應該係3幾錘已經去打低佢，最理想係一錘就打低佢。好暴力嘅唔好意思啊。功夫，因為我哋一講嘅都係以前咧功夫咧就係保護自己啦，保護屋企人啦，甚至保護國家嘅，係而家唔需要嚇。咁咧就可能亦都因為受咗新派嘅武術咧，就將功夫咧就變成一個
舞台化啦，有一個叫做表演化啦，一種運動化啦，其實有幾個唔同嘅流程嘅。但係我哋而家學緊嘅咧比較古老嘅武術，都係講緊打打殺殺，同埋講都幾大殺傷力。咁我哋講緊就係、如果我哋有一個話題啦，我哋可能會大家同大家傾，我究竟將我自己嘅功夫咧減低佢嘅殺傷力啦，定係唔教人啦？其實響教人咧都係好大問題嘅，將嗰個教功夫嘅。所以咧有啲人話：你哋係自私啦咁。其實我哋好小心教俾咩人咁樣。咁我哋試下講除咗我哋鞭掌啦，鞭掌咁我哋有啲時候講鞭，我哋又話好快，鞭拳啊，橫拳啊，嗰啲咪好慢咯。你係咪咁打人啊？咁打人啊？咪好慢咯，含糊直線係應該快啲啊！大家覺得直線會快啲啊？係咪？直線係快嘅。你睇我哋打三步腿咧，係不停用直線拳嘅。咁點解我哋又要你學落去又要學鞭掌啊？好啦，我哋可唔可以你兩個都嚟啊？不如唔使住，我講啦。好啦，我哋通常我哋譬如喺個位，我哋一行人傾緊偈，我哋會唔會咁樣揸住手出街行啊？唔會噶嘛，你敵人其實周圍都會嚟嘅。咁我哋通常嘅時候，譬如如果我喺度，我要出直拳打佢，係咪唔係直線啊？反而係，如果我企喺度，咁係咪直線啊？係最近嘅距離啊嘛。所以咧，你覺得最快嘅嘢，有時就唔係最快；你覺得慢嘅嘢，往往亦都唔係最慢嘅。咁咧，除咗鞭掌同埋鞭拳有一定嘅力量之外咧，我哋就有第二個方，我第二個方我哋叫借力，借力就好重要嘅。點解咧？我識功夫，都撞唔贏架車，亦都打唔低隻牛嘅。但係亦都係有幾百磅嘅人，有好大隻嘅人嚇。咁武術功夫啦，即係而家我哋即係分享功夫咧，就係、個本意咧，就令到我自己強大，可以超越自己。即係可能我可以打一兩個人，或者係一個高大嘅人，我唔會驚佢，或者佢有兵器，我都唔會驚佢。咁呢個先係功夫嘅真義。如果你成日講我同你咁樣打就得㗎啦，咁咧就係你一種遊戲或者一種比賽嘅技巧咯，就同我哋嘅古老嘅武術係有少少距離咁啊。咁借力成勢係你。OK， 譬如果我哋講個鞭掌，我哋有啲奇怪嘅動作。OK， 譬如而家你做咗，得唔得？喺食馬同埋攞位就可以做到，唔好意思啊，得唔得？我哋係唔需要咧，要好多動作，一錘拉等嘅時候，點解要有快嘅速度咧？因為我哋咧要去嗰度力量唔流失。如果我哋好慢，力量就會流失，就變成你拉我拉咁樣咯嚇。所以唔該啦。不如我哋就休息下先啦。我哋休息10分鐘啦，好嘛？係啊，10分鐘，大家飲杯水。